你好啊，今日咧係2025年嘅10月18號啊，咁就想同大家講下啲財經新聞嘅解讀。今日拍呢條片都比較早嘅，即係大概6點鐘到啊，因為拍完之後咧就要趕過去澳門啦，咁啊去澳城大咧就參加一個講座。咁啊，其實近呢幾年咧，其實都成日都出席一啲叫做講座。咁好記得嘅喺我諗10年前啦，應該2015年咧，即係第一次係試公開嘅講座啦。咁試公開個講座咧，其實會最初頭係唔會習慣，即係你拿住個咪啦，對住一大扎人去講嘢咧。咁最初頭咧係會驚啊，腎上腺係會上升。咁但係你習慣咗揸咪去面對人咧，咁其實咧就唔會有啲乜嘢怯場嘅感覺。我而家都係好少怯場嘅感覺，即係最多見對住幾多人去講嘢。我應該就係試過喺九展啦，就係對住個1000幾人講嘢。咁原來對住1000幾人講嘢，其實你係唔會驚咯。咁點解會唔會驚咧？就因為佢嗰個場地咧，即係個 spotlight 打落去你嗰度啦，跟住咧場下咧佢就熄咗燈。咁嘅時候，其實你係睇唔到下低有啲乜嘢人咯。咁所以咧唔知咩嘅時候你面對，可能好似對住啲空氣咁講嘢嘅時候咧，咁你就唔係好識驚。咁嗰個感覺好得意。咁啊〜其實一個我諗比較optimum 啦，即係理想佢一個 talk 啦，咁對住100零人講嘢咧，其實幾舒服啦，即係會幾即係好正常咁樣可以溝通啊。咁去做呢啲叫做講座啦，咁其實最好咧，即係你要講得順暢咧，即係你要喺個場裏面咧釘到一個人咧。邊個係會成日注意你啊、岌頭啊咁樣嗰啲咧？你其實你望住佢去講咧，咁就會有一個叫做互動啦，會係比較好。咁我嗰陣睇過一本書，嗰本書係叫做説話的力量啊，TED Talk 出嘅。咁咧嗰個説話的力量嗰本書就係講咧，邊個都講過添，樊登都講過添，曾經一個佢嗰個視頻都講過添，就係話點解啲人會驚會腎上腺上升咧？源於就係動物嘅本能啦。動物嘅本能就係話你去一個地方緊張腎上腺上升嘅時候會腳震咧，原因就係你希望盡快去逃跑走。咁呢個咧就係一啲叫做動物嘅本能。咁其實喺成個人嘅設計裏面咧，經歷咗咁多萬年嘅進化咧，其實有好多嗰個底蘊咧係冇變化過，只不過咧係人咧就夾硬去做一啲規矩咧，就限死咗自己。咁舉一個最簡單嘅例子咧，就係講緊一日三餐啦。咁一日三餐，咁其實由我哋出世開始，我哋聽嘅時候，我哋就係話要一日要三餐。跟住早餐，因為話要最豐富，因為起身醒咗啦，要補充，跟住就晚餐又要唔錯咁樣。咁其實係唔係咧？其實人類由開始即係大部分嘅時間咧，都係講緊揾到嘢食先至食噶嘛。咁邊度會有一日三餐嘅概念咧？一日三餐嘅概念係一啲叫做資本主義嘅人咧去設計出嚟嘅。設計出嚟就話俾你聽，你要一日三餐，一日午餐，早午晚，中間仲要攝咗下午茶，仲要攝咗宵夜。因為佢哋產生咗好多嗰啲食品啦，嗰啲食品嗰個保質期又耐啦。咁佢要去銷售佢嘅嘢嘅時候，譬如賣啲叫做 cereals 嗰啲穀物穀片嗰啲跟住又整啲零食餅乾咁樣，咁咪
去灌輸你哋要去有一日3餐啊，甚至乎一日5餐呢一個咁嘅概念。咁自己都曾經斷食過，咁啊最高嘅時間咧，我應該係冇食嘢4-5日到啦，4日幾5日到啦。咁其實人即係去到叫做空腹嘅時間好長嘅時候咧，人係會進入一個叫做獵食毛。點解乜嘢叫做獵食毛咧？就即係話你喺嗰個空腹嘅階段嘅時候，如果你唔將你隻眼望嘢望得遠啲，隻耳聽嘢清楚啲嘅時候咧，你係揾唔到食物。咁所以咧，當空腹嘅時候咧，調翻轉頭你話餓到頭暈暈啦，其實唔係咯。過咗嗰個臨界點之後咧，個人原來真係望嘢係清楚啲，聽嘢真係清楚啲，自己係經歷過。咁呢個咧就印證咗嗰個叫做獵食毛啦。咁同埋就之前有一個日本嘅叫做諾貝爾得獎者咧，都曾經講過，就係話嗰個細胞咧係會自噬嘅，即係會肚餓嘅時候，嗰啲好嘅細胞咧就會食咗嗰啲壞細胞。咁咧嗰啲壞細胞嘅就係嗰啲癌症嗰啲出嚟嗰啲原因。咁我唔係話鼓勵你哋要去做斷食啦，跟住個人要睇嗰個體質啦。咁但係咧如果你曾經試多啲斷食嘅時候，你會發覺空肚嘅感覺咧，其實唔係你想象中咁差啦。同埋你要俾時間嗰條腸啦、個胃啦去休息咯，即係器官都要休息㗎。你一日24小時，如果佢不斷咁塞嘢落去，要去工作，其實佢都辛苦㗎，咁佢都需要去休息。咁呢啲就係我哋成日有個網友都講得啱嘅，即係嗰個叫 perception 啦。即係我之前我就成日用偏見呢個字眼去形容呢個詞語啦。咁後尾我諗其實應該用叫做盲點啦。嗰個字係反而係更加貼切嗰樣嘢。咁人點解會有思考嘅盲點咧？即係通常咧就自己有咗個立場啦。你諗咗個立場嘅時候，就覺得人哋做嘅決定咧就一定唔啱。咁我中意就係話，索羅斯曾經講過，即係話佢成日都去諗喺佢每一個投資嘅決定裏面咧係唔係錯。佢調翻轉頭諗。索羅斯係一個好坦白講，佢係一個哲學家咧，多過一個叫做投資人。佢本叫做《金融煉金術》啦，咁我睇過都睇過2轉，跟住另外再睇過其他書啦。即係佢嘅呢啲咁嘅大師啦，咁佢哋嗰個思考嗰個問題咧，同常人唔同啦。咁同埋佢呢啲咁嘅叻人咧，通常咧都係會係好謙卑，即係唔會好似啲坊間啲人自己認啦，自己係全世界最叻、宇宙最強。咁我見過好多嗰啲叫做叻人，佢哋真係好 humble，即係譬如見過阿 Franklin 啦、阿林奮強啦，即係見過幾轉面，即係謙君子到不得了。另外亦都有得係，即係佢會覺得佢哋嗰個叫做學習嗰個精神好高，即係佢會願意聽你去講嘢，即係佢唔會淨係喺佢自己嗰度講我自己點睇，佢會喺你個身上裏面咧學嘢，即係唔理高好低好，咁你講嘢，咁你喺佢啲咁超級叻嘅人裏面，佢會識判斷啦，識去過濾啦，邊啲係對佢有益啦、有利啦。咁呢啲就係有啲叫做叻人。咁講翻個市啦，咁個市咁除咗即係大部分報紙嗰個頭版咧，就係講一單交易啦。嗰一單交易咧就係講緊阿里巴巴啦，用72億咧就買咗港島1號中心，就做總部。咁港島1號中心其實嗰個前身咧
就係講緊酒店啦，嗰個就係文華東方旗下嘅，以前就係死火啦！我都唔記得嗰間叫咩酒店添。咁嗰間酒店重建咗之後咧，嗰間叫做怡東酒店嚇。咁嗰個重建咗之後，咁其實佢哋喺幾年前拆嘅。咁因為嗰陣我有個朋友，有個波友，係佢哋嘅 CFO。咁我哋就同佢有時我哋嗰啲買嗰啲聖誕節嗰啲叫做叫 buffet 啦，即係自助餐咧，就係通過佢去買，咁又平啲咁樣。咁就呢一個就係嗰個酒店重建。咁嗰個酒店重建咧，其實就以前嗰個估值咧係去到成160億，唔係450億，即係2018年成個項目嗰個估值咧就值450億。咁而家啦，去到2025年啦，嗰個估值咧，成個項目嘅估值咧就縮水，由450億跌到落去160億。咁即係話咧，嗰個跌幅咧係64%。咁一間咁大嘅公司置地擁有咩物業咧？即係香港島中環裏面有11、12支物業係佢嘅，即係 Jardine House 啊、Exchange Square 啊、文華酒店啊，咁呢成紮物業都係佢嘅。咁佢其實擁有好多寫字樓辦公室嘅數據。咁佢哋去做呢個項目去重建，絕對係嗰個時候絕對係正確啦。咁咧冇可能就話，即係啲人又去調翻轉頭啦。即係尋日我去接受一個新加坡報紙嘅訪問啦。我話我最唔中意啲人咧，就係用倒後鏡去睇問題，就係話講嗰陣時做嗰個決定點解會做咁嘅決定？佢哋係錯，佢哋成班領導人做錯晒。咁我就唔中意去咁樣去 comment 嗰啲人。你係對嗰啲人唔公平。喺2018年嗰陣去做呢樣嘢，絕對正確。只不過嗰個市道嗰個轉變啦，大家冇人估到有 Covid 啦。第二，即係嗰個疫情啦。第二，有疫情之後，大家可以將成個工作嘅文化啦，就變成係可以去做好多做線上啦，跟住 work from home 啦。咁你諗下，呢啲出現嘅情形都係有呢個疫情咧，先至改變咗成個世界咯。咁你點可能去有一個水晶球就話我一定會判斷到 work from home 係一個大前提？Zoom 上呢個叫做開會係一個主流咧，你冇可能喺嗰個時候去做嗰個判斷咧，我覺得正常不過。咁成日都係咁嘅啫嘛，講緊嘅嘢咪就叫做活在當下咯。OK， 今天阿里巴巴做呢個決定去接呢個盤，使70幾億，咁佢有佢哋自己嘅盤算噶嘛。跟住啲局外人就話佢買錯咗乜乜乜，咁我覺得唔好去做呢啲咁武斷嘅叫做批評咯。咁好簡單，喂，大佬，蔡崇信都唔係一個傻人啦。蔡崇信係阿里巴巴嘅 CEO。好坦白講，馬雲冇咗蔡崇信，阿里巴巴我諗唔會有今時今日。咁馬雲俾蔡崇信壓中咗，咁其實阿里巴巴嘅馬雲都係誇誇其談，話佢杭州斬雞頭燒王子，佢話佢做到點樣點樣，喂，佢都係講嘅啫嘛。
要一個年薪幾百萬嘅人壓住落去，出咁少糧，跟住周圍同佢去募錢，募到就話俾佢聽，喂，唔好要咁多錢，寧願第時再賣高啲價錢嘅股價，點樣去部署，咁全部啲財技嘅嘢咧，都係蔡崇信做出嚟。蔡崇信係一個台灣籍嘅人，咁佢喺阿里巴巴裏面咧，都淡化佢嗰個台灣籍嗰樣嘢啦。咁唔提咧，我諗好多人咧都未必知道呢一個人嘅存在啦。咁但係呢個人係真係叻到不得之了啦。咁佢哋做嘅決定，咁佢計個條數，買一層樓，我唔需要交租俾九倉，自己條數，你72億香港買一個寫字樓自用，對住一間幾千億市值、上萬億市值嘅公司，小菜一碟啫嘛。咁即係唔好用自己有限嘅智慧咧，就係去判斷呢啲叫做超級嘅叻人咯。咁第二個我想講嘅咧，就係講關於一個叫做空郵中心啦。咁啊，空郵中心咧，就係因為嗰個使用量嘅問題咧，嗰個預測同真正會睇到嗰個未來咧，係會一個好大嘅改變。咁啊，本來咧預計2027-28年度咧，嗰個空郵嘅郵件嘅數量咧就有65000到76000噸。咁而家最新嘅預測咧就得14000噸。30年、31年就有73000到90000噸，而家得16000噸。39到40年105000到140,000噸，而家得35000噸。2046到去2047由14萬到17萬嘅，而家得返60000噸。咁點解會係咁樣咧？因為係嗰個以前咧，即係嗰個郵件啊，因為美國嗰個打擊嗰個你啲B2C， 即係由商業去直接去顧客，因為好多嗰啲叫做直播帶貨又好，或者係嗰啲叫做Amazon 又好，咩都好，咁佢哋咧就係用一個叫小包裹嘅形式啦。咁 Shein 都係嘅，即係希音啊嘛，即係中文譯就係話佢會，因為佢大部分嘅貨品咧都係講緊100美金樓下啦，咁佢就賣件衫，就由個Shein 嗰個企業裏面咧，直接用小包裹咧就寄去俾美國。咁但係美國嗰個稅收增加嘅時候，咁咧現在就改咗個形式啦。咁佢就會用一個 B2B， 仲成個貨品批發到去集運倉，跟住再用佢當地嘅網絡咧，就運翻去俾啲叫做買家啦，俾翻啲用戶啦。咁啊牽涉到一個問題，咁所以其實Shein 就成日都喺之前咧就有一個詬病咧，就係話啲貨品逃咗稅，因為你係用小包裹，你咪繞過咗嗰個納稅嗰樣嘢。其實你係啲商品嚟啊嘛，咁其實你有機會係納稅啊嘛。你咁樣嘅時候咧就繞過咗個納稅。咁美國政府我覺得都係出問題嘅，出問題就話點解咧？因為喺幾年前咧，你會睇到佢哋郵政，咁你突然間嗰個包裹數量突然間咁大增，咁你都會知道係啲乜嘢問題啊？你唔應該咁後知後覺噶。點解要你隔咗幾年先至會做呢啲堵塞呢啲漏洞，就話逃稅咧？即係我覺得官員係失職嘅。咁我作為我輸出國，我梗係冇所謂啦，我做多啲生意啊嘛。但係當你係入口嘅時候，你就會影響咗你嗰個商戶，影響咗啲咩商戶咧？我係零售商，你走嚟咁樣去賣嘅時候，咪影響到我嘅收入咯。咁呢個你係應該要去堵塞噶嘛？你有空子俾人轉，咁嗰個空子唔係犯法㗎喎，
你只不過你係有個漏洞喺度啊！你一度大，即係我唔喺嗰度大門入去，你開一個狗窿，個狗窿有人咁大捐到入去，我咪捐入去咯。我捐到我唔使俾門票，一模一樣啫嘛。即係我當你我舉一個例子，當係迪士尼樂園啊，你正常人咧就要買票入閘，但係原來你發覺你嗰個樂園有一個窿，你係捐到入去嘅。咁俾人捐到入去，突然間飛又賣少咗，但係嗰個場裏面都咁多人入去嘅時候，玩緊嘅時候，咁你嘅管理層你應該要去堵塞你嗰個漏洞。我唔係話嗰啲捐狗窿嗰啲人啱，但係你有個漏洞俾人破綻，我唔知嗰個比喻啱唔啱啦。俾人捐到嘅時候，咁你自己都要反省自己嗰樣嘢。咁呢個就係一啲叫做互聯網嘅世界啦。行得太快啦，行得太快嘅時候就好多嗰啲法規啦、稅收啦就跟唔上。咁即係香港啦，香港網約車搞咗咁耐，仲要啱啱通過咗三讀啦，要係2026年第4季先至可以執行。咁你就知道香港係幾慢。咁我最早期接觸網約車係幾時咧？係講緊2013-14喺北京嗰陣，咁啊出差嗰陣好難搭的士啊！即係喺啲大城市咧，北京啊、上海嗰啲咧，好難搭的士。咁有個朋友拎部手機出嚟，我同你 call 架車啊，點樣？睇個手機裏面架車好似啲螞蟻咁樣喎，行嚟行去話知啦，佢仲有2分鐘，拐個彎就到啊！死火啦！你知道北京啦，一拐個彎。佢個彎就超級無倫嘅，都要成4-5分鐘先過到嚟，呢啲咪叫拐個彎咯。咁但係我起碼知道架車幾時嚟，我喺邊度等，知道晒。講緊係2013年。香港嘅10年，我諗8年前到啦，就抄啦。抄到不倫不類啦，就係我又整個 Apps， 個 Apps 就係話你輸入個目的地喺邊度，輸入你嘅電話，嗰個司機咧就打翻電話俾你聽，喂，喺邊度等啊？即係大佬，人哋都開埋本書俾你抄，你都抄成咁樣，呢個咪就係叫做香港嗰個技術嗰個落後嘅程度咯。咁現在都出現咗歐洲，即係由以前嗰個技術輸出咧，就係睇翻20幾年前啦，講緊嗰啲叫山坦拿汽車啦，上海汽車同應該福特車廠咁做咗叫山坦拿汽車。咁你睇呢個繁花嗰陣都有講。你會睇到以前係呢個我呢一個咧，我就東風就同日產合作，邊一間咧就同歐洲車廠合作，呢一個咧又同本田合作。咁咧就技術轉移，但係而家唔係啦，調翻轉頭，歐洲要求中國技術轉移佢嘅電動車啦，或者係其他嘅技術咯。咁呢個即係以前中國人啦冇咁注重嗰個應用啊，而家多咗咧，好多時候佢哋都嗰啲 business model 都講你嗰個應用場景係點啊？你點樣去用呢一件嘢？發明好坦白講，一定係美國係最叻嘅，即係由0去到1，一定美國叻嘅。但係由1到 N 咧，中國咧啲人係聰明，同埋佢嗰個市場夠大。市場夠大嘅時候，就有好多嗰啲俾佢去試咧。呢個嘢係得定唔得？因為嗰個人口又眾多啦，同一語言啦，咁佢哋有個機率俾佢試。咁以前香港係最好多新產品咧，啲去試叫 trial and error 啦，試當真咧。咁咧就係香港試，因為香港嘅人嘅接受程度最高，咁亦嗰個反饋係最快。咁但係而家都唔係，你見到啲新嗰啲發佈會咧，佢都唔揀香港去做嗰個發佈，咩小米咁咪喺北京去做咯，或者喺上海去做咯。內地人係又後生，又嗰個接受能力又高過你，反饋嘅意見又比你好。咁呢個就係講緊即係嗰個世界係唔同咗嗰個格局咯。咁無論你喜歡又好，唔中意又好，點都好，
正所謂時代嘅巨輪咧，係不斷去轉，即係你冇可能話啊，以前諗翻以前點樣，即係回憶冇用嘅。而家講翻，我一定要保存翻香港講廣東話乜啲冇啊！香港係一個叫做移民城市，將來咁你睇一定可能會去到可能係好似深圳咁樣，係一個普通話城市。呢個我諗會係一個叫做不爭嘅事實咯，即係越來越多啲人，呢個就係講緊大嘅趨勢啦。等於上海已經上海話已經少講咗啦，北京話又少講咗，變翻做普通話。上海又講普通話，呢個係一個現實咯。咁保存我諗都好難保存得到。咁呢個係內地嗰個流通人口嘅流通越嚟越頻繁啦。咁呢個一定會係一個最嬲尾嘅一個結局嚟。今日想講嘅就係咁多啦，有咩可以留言大家傾一傾嘅，拜拜。